而家喺深圳總價156萬到，可以買到純住宅3房，仲要送埋裝修，新規住宅100%使用，唔使去中山，唔使去珠海，首期20零萬嘅啫，月供5、6千蚊。好啦，今期推薦嘅咧就係我哋深圳坪新保利明宇南岸啦。咁呢邊85萬2房72方現樓帶埋裝修，即時交付，首期23萬，月供6千蚊。好啦，除咗呢樓盤之餘咧，我哋仲會介紹埋對面嘅瑞雲府嘅。對面瑞雲府咧國企，半年後收樓，總價106萬到，買到純住宅3房，同樣首期27萬嘅啫，月供多6千蚊到。留意我其他影片，我哋今期咧會推薦保利明宇南岸先。我哋其他影片亦都會介紹埋對面嘅瑞雲府。呢個區位嚟講咧，屬於深圳嘅坪生，區位冇福田路咁靚。我哋福田路地鐵過嚟咧要1個鐘，但係咧我哋響蓮塘或者路口滴滴過嚟咧25分鐘嘅啫。啱先過嚟35蚊的士費，係啦。呢邊相對咧人會少啲，但係始終佢係深圳，係啦，唔使去中山，唔使去珠海，100零萬買到純住宅。樓盤咧就位於我哋深圳坪新錦龍站地鐵口，要接駁公交巴士5分鐘嘅。坐翻去我哋福田或者羅湖咧，地鐵咧係差唔多要1個鐘嘅。但係你滴滴咧由羅湖或者係蓮塘口岸過嚟咧25分鐘嘅啫。附近咧就有一個沙湖廣場，嚟緊咧呢個大商場咧就會開業噶啦。而家用緊嘅話咧就係呢個天河商場啦。再往前少少，仲有個益田格廣場，大家都相當之熟悉噶啦。保利明宇南岸咧就分2個地塊嘅，一個大地塊，一個細地塊。大地塊已經入住晒噶啦，都賣晒。細嘅地塊呢邊咧就最尾一棟6棟嘅3單元，最細72方2房，83方3房，93方做咗環廳設計嘅靚3房，環廳相當之靚仔，仲有個大啲嘅82方嘅4房，係啦，現樓送埋裝修，即時交付。OK， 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上去睇佢哋現樓單位。好，我哋直接上到嚟6棟嘅3單元24樓，先睇佢2房72方嘅先。低樓層85萬，中間樓層155萬，首期23萬，月供6千蚊嘅啫。呢套咧亦都係佢一個交樓嘅標準嚟嘅，即見即所得。呢個鞋櫃做得相當之唔錯嚇，我哋見到有位置坐住就係啦。鞋櫃做到你呢個位，儲物空間都多咗嘅，係啦。好少發展商嘅鞋櫃做到咁靚仔啊！呢個真係抵讚嘅。廚房位置咧就稍微細咗少少，始終72方2房，係啦。我哋而家見到呢啲款式啊、星盆啊、吊櫃啊，亦都係佢嘅一個交樓標準。交樓之後咧，仲有贈送嗰個天然氣嗰個爐頭嘅，要報裝咗個標至得。我哋見到咧呢邊就飯廳、客飯廳、直廳出露台。天花板都吊咗邊嘅。我哋見到配嘅話咧就2個吸濕單，買翻嚟自己再選翻個單嘅靚單就得啦。呢邊咧係西向係啦，西向望翻出去咧就坪山嘅一個城市，呢邊嘅城市面貌。呢邊講真係人會少啲，所以講真佢嘅價錢就冇福田路咁貴。始終2萬1到嘅一個單價，相當於咩咧？相當於我哋喺福田路唐樓價錢都唔止。呢邊咧就放翻個洗衣機位置，露台有1.4米嘅，係啦。我哋睇翻個房間，2房單位啲房間靚唔靚仔咧？我哋先睇佢中間呢個位置先。左右兩邊一大一細，中間係洗手間。呢個洗手間個鏡櫃都做得相當之唔錯。交樓標準係靚仔嘅，係啦，各樣嘢做得唔錯。呢邊咧，佢個細房咧仲會贈送埋呢個榻榻米床。利用咗飄窗位。睇翻大家啦。我覺得呢個款式都唔錯。呢邊係細房，有2個窗口位。我哋睇翻主人房。2房咧。兩邊都贈送飄窗位，主人房咧你要做到大嘅衣櫃位咧，喺呢邊咧靠近呢邊咧做翻鋪床，呢邊做翻衣櫃，或者床做喺呢邊，衣櫃做翻嚟呢個位置都冇問題，係啦。OK， 72方，低樓層150萬，中間樓層或者中高樓層咧155萬到，首期23萬，月供6千蚊，2萬1嘅單價，相當之吸引，仲要現樓即時交樓。我哋去睇其他單位。我哋睇完72方咧，嚟睇佢83方加大版本會多個房間，總價咧180萬到，首期咧27萬，月供咧6500，首期多咗4萬，月供多咗500。廚房咧會比72方嗰個廚房咧會細少少，都相差無幾噶啦，都算係細廚房。同樣嘅客飯廳相連，直出露台，景觀一樣。呢邊唔同之處咧，83方咧廳同72方嘅廳同樣係西向，但呢邊嘅房間係偏南嘅。我哋而家下晝3點零4點鐘。用光細到我哋呢個推拉門呢個位置，係啦，光線相當之唔錯。
咁啊24樓亦都一個比較好嘅樓層。咁我哋入到嚟咧會見到咁樣歸一3個房，呢邊反而係主人房，我哋睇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呢個門口位置咧可以做一個衣櫃，咁啊贈送飄窗位置，3邊6床冇問題。景觀同樣係我哋望翻出邊視野開闊嘅一個城市景觀，視野性都比較好。咁我哋睇翻其他2個房，咁中間呢個位置咧同樣贈送咗呢個床做好咗俾我哋噶啦，咁啊榻榻米床，咁啊直接可以用噶啦，係啦。咁啊下邊仲要有儲物空間，景觀都靚仔嘅。咁啊呢邊南向能望翻我哋一個馬亂山嘅山景，係啦，同埋少少河景，係啦。OK， 咁我哋睇翻最尾呢個細房，細房咧就2個飄窗位置，你要利用少少飄窗去做鋪床，同埋預留少少位置做翻個衣櫃。83方3房 OK 靚仔嘅。咁啊，我哋見到咧呢度做咗3分離嘅一個洗手間，出邊洗手盆，中間馬桶，裏邊淋浴間。OK， 咁我哋睇完呢套83方3房，再報多次價錢，總價180萬到，首期27萬，月供6500。我哋去睇其他單位。好，我哋睇完83方3房一個洗手間，我哋睇佢93方3房環廳設計2個洗手間嘅，同樣收樓咧會有一排贈送嘅鞋櫃位置。咁啊入門口位置右手邊仲有個飄窗位，咁啊增加我哋屋內邊嘅對流。好啦，咁呢個環廳設計咧，我就個人就非常中意啦。你喺嗰個位置望翻過嚟，全部都係我哋呢個客廳飯廳嘅位置，廳出露台，係啦，環廳設計，同埋我哋廚房位置嘅飯廳咧，飯廳位置仲要贈送多一個飄窗位。最靚仔係佢呢個廚房，93方嘅廚房係靚仔過72方、83方嗰啲廚房好多嘅，係啦。咁啊呢套咧係總價210萬，首期33萬，月供係8000蚊嘅。好，我哋睇翻個露台，咁呢邊咧係西北向，同樣係望翻出邊嘅城市景觀。咁啊有啲舊嘅村屋啦，咁啊對面有啲新嘅樓盤，咁呢邊同樣係少少山景，係啦。咁我哋睇翻房間位置，咁啊客廳、飯廳、廚房、門口呢邊咧有個洗手間，嗰個洗手間裏邊仲有個房，我哋睇睇。咁啊同樣係3分離嘅一個嗰個洗手間，亦都係佢交樓標準，即見即所得。咁扣人洗手間嘅位置咧，裏邊呢邊仲有個房間，呢個房都好大嘅，因為贈送個飄窗位，亦都做咗個床，個榻榻米床俾我哋。係啦，咁另外2個房就喺呢邊啦。咁呢邊個房咧，其實同嗰個房係差唔多大嘅，但係咧佢就冇做到嗰個榻榻米床俾我哋。但視野上邊咧可以望到少少河景，大家可以望望，係啦，少少河景，係啦，視野幾好嘅。咁啊，我哋睇翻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就嚟到咗我哋呢邊啦。咁啊，我哋見到咧主人房呢邊床頭位身邊6床，呢邊咧預留位置做翻個衣帽間冇問題嘅，裏邊仲有個淋浴間。咁啊，主人專用噶啦，咁啊鏡櫃啊、飄窗位啊、裝修都做得唔錯。咁啊呢邊咧仲要贈送一個大嘅飄窗位置，係啦。咁我哋景觀同我哋客廳係一樣嘅。再報多啲價錢，咁啊而家降一價，總價210萬3房環廳，首期33萬，月供8000蚊。佢仲有個大少少嘅，我哋去睇埋。好，我哋最尾嚟睇佢120方嘅4房，同樣環廳設計。咁呢套咧性價比唔係好強啊，總價去到280萬到。咁啊景觀咧望翻南向，望翻沙湖廣場嗰邊，咁啊亦都望到少少河景。咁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咧就喺呢個環廳嘅大露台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睇翻個戶型先。咁我哋見到咧呢邊咧就係4房單位，呢邊靠近呢邊已經係3個房啦。門口仲有個房，咁啊多咗個房。咁啊廚房咧同93方嘅廚房係一樣大嘅，大家可以望一望。唔同之處咧就多個房同埋個廳闊咗少少，係啦。咁門口嘅位置嘅房間我哋就唔睇，我哋睇呢邊。咁啊呢邊其實呢中間呢3個房都係一模一樣咁大嘅，係一樣大嘅，係啦。咁啊我哋簡單望一望，都係大房嚟嘅4個房。咁啊主人房咧同93方嘅主人房咧係一樣大嘅，係啦。如果你話考慮買4房就揀呢個啦，你3房 OK 嘅，93方嗰套已經係足夠你使用啦。好，咁啊總價280萬到，咁啊呢套月供咧要去到1萬蚊。好，我哋落翻去做個總結。最平72方嘅2房單位150萬嘅啫，首期23萬，月供6000蚊。咁啊即見即所得，交樓標準相當之唔錯。但係咧佢就離地鐵口咧稍微遠咗啲，門口有公交車坐5分鐘就去到錦龍地鐵口噶啦。咁我哋眼前呢個位置咧起緊條橋，呢條橋咧係駁過去對面沙湖廣場嘅，嗰邊有13萬平方嘅一個大商場嚟緊會開業，想百零萬喺深圳買純住宅嘅。咁啊除咗保利明月南岸咧就去對面嘅瑞雲府啦，嗰邊咧就160萬，即係多10萬蚊總價，首期多4萬蚊就可以買到個3房新規住宅。
好啦，如果想睇呢兩個樓盤嘅，咁啊可以WhatsApp 俾我，或者 call 我電話，我哋喺蓮塘口岸或者係路口岸滴過嚟20零分鐘嘅啫。跟我哋海外地產買深圳嘅樓盤咧，仲會送3年嘅管理費同埋一個收樓驗樓服務，係啦。咁我哋會同你對比呢兩個樓盤，講真，順住100零萬呢兩個真係首選嚟嘅。好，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